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ordan 哥哥。話說阿河馬喺出咗院之後，份人都似乎顯得低調咗。除咗喺佢嗰個隨富思維站嗰度默默刪除嗰啲黑粉寶寶嘅留言之外，似乎都見唔到佢有啲咩大嘅動作。當然啦，河馬刪除黑粉寶寶留言呢一件事呢，本身就非常之河馬。咁所以我哋可以100%肯定，河馬佢真係返咗嚟啦。除咗刪留言之外啦，河馬亦都非常之着重佢同啲粉絲寶寶嘅互動嘅，所以河馬亦都花咗大量嘅時間同埋心機啦，喺 WhatsApp 同埋 WeChat 嗰度去回覆啲粉絲寶寶嘅，而且仲有 send 語音訊息俾佢哋啦。咁所以啲粉絲寶寶咧就可以聽到阿河馬嗰把親切嘅聲音啦。而喺一啲已經流出咗嘅語音訊息入邊咧，我自己就覺得咧，河馬唔知係咪經歷咗呢一個刑事案件嘅審訊啦，同埋呢個精神病院嘅洗禮之後，好似佢喺呢個心態上都有輕微嘅轉變喎。我覺得阿河馬佢似乎已經放棄咗佢要做網紅嘅夢想，我覺得佢係踏實咗啦，變得腳踏實地。不過喺阿河馬嘅視覺嚟講咧，腳踏實地就唔係話去譚仔嗰度揾翻份工嘅咁樣啊，而係腳踏實地咁樣咧，繼續去攞綜援，同埋去揾啲有積蓄嘅伯伯去幫佢埋單嘅。各位好，我係 Jordan，以前係一個資深記者，曾經喺唔同嘅傳媒機構同埋崗位嗰度工作，依家係從事緊自媒體同埋 production 嘅。如果你都鍾意睇我嘅製作，又或者鍾意我睇事物嘅角度，各位不妨 subscribe 支持下我啊！另外畀個 like 同埋留言講下你哋嘅睇法，都係非常之咁歡迎嘅。好，我今日要解構嘅呢一段語音訊息咧，其實係嚟自網台蒲鋒鋒嘅開封府嘅。咁由於我係冇權限啦，咁所以咧我只能夠複述入邊嘅內容啦，同埋由我親自去聲演翻阿河馬嘅。喺個語音訊息入邊咧，就係由一位小傑嘅朋友啦，佢似乎係河馬嘅忠粉寶寶嚟嘅。聽到喺個訊息入邊咧，似乎阿小傑咧就力勸阿河馬去澄清啦，去平反咁樣啦。但係阿河馬嘅態度咧，就似乎顯得非常之消極喎。河馬就話：有啲嘢我哋唔需要去澄清㗎，唔需要平反㗎，由佢啦。平反啊，嗰啲黑粉啊，越係想攻擊我哋啦，越係想加害我哋啦，所以平反都冇用㗎。有啲嘢係要保留㗎，會影響到阿平哥嘅家庭㗎，所以咧有啲嘢唔好去平反咯，唔好去澄清算啦。咁喺呢一部分嘅語音入邊咧，就聽到阿河馬佢對於澄清同埋平反啦，就顯得非常之消極。但係佢就非常之咁在意阿 Tax 平喎，仲好驚影響到阿 Tax 平嘅家庭添喎，即係睇到阿河馬係非常之在乎阿 Tax 平嘅喎，即係對你太在乎，沒什麼真心喜惡啊！呢個到底係咪單純地係因為感情啊或者愛意啊嗰方面咧，所以咁維護阿 Tax 咧？又或者會唔會因為阿 Tax 係佢嘅金主啦？喺經濟角度嘅考慮咧，先至咁維護佢咧，咁就得阿河馬自己先知啦。所以我哋都非常之期待阿河馬咧，佢嘅內心剖白嘅。好嘛，小健，你聽我講，算啦，有啲嘢唔好平反啊，影響到人哋家庭噶，嗰啲嘢係唔需要澄清噶，清者自清啊，小健。唔好意思，頭先坐咗喺度同啲粉絲傾咗幾句。係啊，何志華係香港人啊，乜都有啊，係啊，有啊有啊。佢哋係誣蔑我，作啲嘢嚟誹謗我。我諗呢度咧，佢哋就係問阿河馬有冇同阿何生嗰啲結婚證明啊、離婚證明啊咁樣諸如此類嗰啲嘢啦。梗係有離婚證明啦。但係呢啲嘢無需理佢噶，唔需要證明噶，由佢啦，由佢啦，算啦，唔需要去澄清噶。
喺呢度咧，就似乎聽到阿小傑咧就想力勸阿河馬，就攞晒啲結婚證明啊、離婚證明啊出嚟咧去澄清下。但係阿河馬咧就話，雖然佢係乜嘢嘅證據咧都有齊㗎啦，咁但係佢係消極回應，就唔想走出嚟澄清喎。咁呢個咧就同佢乜都會即時跳出嚟高調回應啦，可以話係一反常態啦。又搞到啲黑網台啊，又做一番㗎，又做呢樣嗰樣啊，又作嗰啲嘢啊，跟住講嚟講去㗎。正如以前啊，嗰個黑衣都成日都喺度作啲嘢出嚟啊，係專登激我出嚟啊，咁啊去回答佢啊，去澄清啊。之所以會持續㗎年幾啊，嗰啲黑網台啊，製造流量啊，呃流量啊，所以咧，我依家真係要學精啦。唔再回應啦，唔好再回應啦，唔好再澄清啦，順其自然啦，冇所謂啦，順其自然啦，反正我喺網上都揾唔到錢，冇所謂啦，順其自然啦。喺呢度就聽到阿河馬去抨擊一啲佢口中所謂嘅黑網台啦，作嘢嚟到誣蔑佢嘅。不過喺呢度我就做咗一啲特別嘅聲效啦，咁樣去遮蓋咗佢。如果大家想聽翻原版嗰個聲音咧，就去阿蒲鋒鋒嗰度聽啦。咁啊，河馬咧喺呢度咧就講咗好多句順其自然嘅，不過咧重點就唔係喺呢句度，反而另外一句説話先可圈可點啊！就係佢話佢喺呢個網上邊咧都揾唔到錢喎，咁然之後就話冇所謂喎。佢個意思咧，其實係咪即係佢嘅網紅夢碎咧？徹底，譬如之前阿河馬開過幾個抖音嘅 account 啦，本來都有唔少佢啲粉絲寶寶咧就課金俾佢嘅喎，但係阿河馬咧就次次咧都俾人封 account 嘅，佢鑊鑊咧都亂咁講嘢啦，或者自己掘個氹俾自己去踩啦。譬如好似有一次直播咧，佢又無啦啦即係播啲嘻嘻情慾片。咁啊，無啦啦就搞到自己俾人投訴，咁佢啲 account 咧封完一個又一個，咁因為抖音嗰邊咧喺大陸咧其實係實名制噶嘛，一個人咧就只可以開一個 account 啦。我諗佢自己俾人封咗之後咧，就應該可能佢用埋阿伯啊、阿媽啊、家姐啊，咁啊借晒啲人頭嚟到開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諗應該全家都俾人封晒咁滯噶啦。所以抖音嗰邊咧，佢就應該冇得玩噶啦。咁 YouTube 呢一邊咧，阿河馬亦都開過幾個 account 啦。之前因為詐騙幫無腳界籌款嗰單嘢咧，搞到我 account 又俾人封咗啦。跟住另外用阿鹹伯個名去開嘅另外一個 YouTube account 咧，本來就已經達到盈利嘅門檻噶啦。但係就算有盈利咧，佢都唔知點樣去收錢喎，似乎。咁講真 ，YouTube 嗰個盈利咧，要開通點樣去收錢咧，嗰下真係有啲繁複嘅。而阿河馬咁蠢咧，如果冇人幫佢咧，我諗佢真係搞唔到嘅。不過阿伯個 account 佢都冇得玩落去噶啦。至於阿葉小姐嗰個新嘅 account 咧，佢又會唔會再玩落去咧？咁啊，暫時都未知嘅。最起碼喺個官司完結之前啦，我諗佢都唔會再直播噶啦。咁官司完結咗咧，佢有好大機會要去坐監喎。所以各位親愛嘅粉絲寶寶，如果你哋期待阿河馬嘅直播咧，咁啊相信都要等到大概2047年左右啦。咁啊應該差唔多噶啦。不過從阿河馬喺呢個語音訊息入邊咧，似乎都唔多唔少透露咗佢自己嘅心聲啦。咁啊聽得出佢自己嘅語氣啊，似乎佢對自己呢個網紅嘅夢咧，都有啲氣餒喎，就同佢之前咧雄心壯志一定要做網紅嗰個態度咧，咁啊差好遠喎。咁到底佢係咪真係網紅夢碎啦？之後會腳踏實地咧，貼埋心水走去攞綜援啦？即係喺佢嘅角度嚟講咧，腳踏實地就唔係去譚仔嗰度揾份工啊，而係貼埋心水去申請綜援。又或者好似我之前咁講啦。個有錢少少嘅阿伯去幫佢埋單啦。反正我都喺網上揾唔到錢，
冇所謂啦。咁到底佢係咪真係徹底網紅夢碎呢？咁睇怕都要等佢復原形啦，出返嚟嘅時候咧先知道啦。除此之外，佢仲有啲咩可以做呢？參加中年好聲音，定係開佢嘅河馬財商學院？你哋又覺得河馬會唔會放棄佢做網紅嘅夢想呢？不妨留言講下你哋嘅睇法啦。另外，今集就講到呢一度啦。嚟緊仲有大量關於河馬嘅資訊嘅，如果唔想錯過，請你哋訂閱我啊，同埋幫手俾個 like 支持一下。我係 Jordan 哥哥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